感謝主，咁我哋咧可以翻到嚟神嘅家裏邊咧，一同敬拜啦，一齊嚟到去聽神嘅話語咧。實在咧係我哋每星期裏頭咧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嚟嘅。俾到我哋嘅身心靈咧都可以得着咧一份嘅療愈呵。好咁樣咧，咦個 PowerPoint 咧去咗邊咧？睇下先，係啦，去翻我今日個題目先，係啦，咁樣咧。今日嘅題目咧係禱告中嘅療愈。話說咧，咁喺呢個10月份咧，我就喺座堂啦，有4晚咧，即係星期5嘅晚上咧，就教一個叫做咧身心的療愈嘅課堂。咁聽到咧弟兄姊妹喺個課堂當中啦，嚟到去得着一份嘅醫治同埋咧療愈咧。咁咧我就自己嘅心裏邊咧就好興奮。咁喺我哋當中咧，亦都有啲喜樂嘅弟兄姊妹咧有參與嘅。咁其實咧，在我嚟講咧，醫治同埋療愈咧，其實都係同一隻字嚟嘅。英文咧就係 healing， 講緊嘅咧就係嗰個嘅身體嘅醫治嚇。喺嗰個嘅字眼上邊咧，咁我特別斟酌喎。點解我會用療愈咧，又唔用醫治咧？咁主要嘅原因咧，因為我會覺得咧，廣東話呢個療愈兩隻字咧，就比起醫治嚟得咧更加正面。並且咧，療愈咧，好似就講緊嘅唔一定要有病咧先至需要療愈嘅。即係例如啦，我哋好專心咁樣嚟到去聽首歌咁樣，或者咧我哋可以嚟到去靜靜地畫幅畫，又或者我好專心咁樣咧煮餐飯，又或者我同3、5知己咧咁樣好好咁樣傾下偈。咁其實咧做咗呢啲事咧，我都覺得好療愈啦。咁嗰個生命嗬，咁咧所以咧我又覺得其實我哋係唔一定需要醫治嘅。不過我哋嘅生命咧，好需要咧有種療愈嘅嗰種我覺得生活嘅步調，或者係一種生活嘅態度，以至咧我哋先至能夠咧活出一個身心嘅健康。因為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頭先我都有提及，就喺主耶穌嘅救恩當中，其實係包含呢一份嘅醫治療愈。呢一個咧係神命定俾我哋，並且嚟到去俾過我哋嘅恩典。所以今日咧嘅講題叫做禱告中嘅療愈，咁我就覺得非常之有意思啦。因為咧我哋唔一定要有病先至需要去尋求祈禱醫治，相反咧，無論係有病冇病，我哋不斷嘅嚟到去禱告，不住嘅嚟到去祈禱嘅時候咧，我哋咧就能夠支取呢一份咧屬天嘅療愈嘅恩典。今日咧，我哋就會從雅各書呢一段嘅經文當中咧嚟到去睇下對我哋有冇啲乜嘢嘅提醒咧？咁我哋就一齊嚟到去讀下咯喎，好唔好啊？好，咁樣咧我哋咧一齊讀咯喎，準備1、2、3。你們中間若有受苦，他該禱告；有人喜樂，他該歌頌。你們中間若有人病了，他該請教會的長老來為他禱告，奉主的名為他抹油。出於信心的祈禱必能救那病人，主必叫他起來。他若犯了罪，也必蒙赦免。所以你們要彼此認罪，互相代求，使你們得醫治。義人祈禱所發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以利亞與我們是同樣性情的人，他懇求地祈求不要下雨，地上就3年6個月沒有下雨。他又禱告，天就降下雨來，地就出產。阿們。好啦，咁樣咧，呢一段經文咧係成個雅各書嘅一個
結語部分嚟嘅。嗱，我哋讀經咧，即係因為而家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係睇電子版本啊嘛，係咪啊？上網手機咁樣睇咧，你冇揭聖經啊，你冇乜留意咧即係嗰段經文究竟喺前啊、喺後啊、喺邊個位置？但係其實我哋讀經咧，上文下理，我哋成日話上文下理，其實你要知道究竟佢係乜嘢位置。嗱，呢一段經文咧，其實咧就喺雅各書最後嘅部分，即係結語部分。咁雅各係寫咗封信俾當時嘅即係弟兄姊妹啦。咁喺結語部分咧，好明顯咧就係將佢自己認為一啲好重要嘅勸勉咧，再一次咧嚟到去講出嚟。而呢一個嘅勸勉咧，講緊乜嘢咧？其實主要就係講緊咧喺困難同埋疾病嘅時候咧，要尋求幫助，藉住信心嘅祈禱咧，就能夠得醫治啦。因為咧義人所發嘅嗰個祈禱力量咧，係大有功效嘅。嗱，所以咧呢個咧好明顯，雅各咧要話俾唔單止當時嘅讀者知道，更加都要話俾我哋聽，原來祈禱咧係可以幫到我哋嘅。同你身邊個講啦，祈禱係幫到你嘅。嗱，祈禱點樣幫到我哋咧？咁我哋就一齊嚟去睇下經文咯。原來咧，其實當時嘅人同我哋都一樣啊，會有咧受苦同埋有困難嘅時候。當我哋面對一個嘅困苦，當我哋面對一個嘅疾病困難嘅時候咧，其實要經歷醫治嘅第一步，就係咧我哋要同我哋嘅神有嗰個嘅連結。雅各咧就鼓勵信徒咧喺乜嘢嘅情況底下，其實就唔單止係你受苦嘅時候，就係你喜樂嘅時候都要同我哋嘅主有連結啊！第13節頭先我哋啱啱讀咗啦，第13節嗰度咁樣講，你哋中間若有人受苦，嗱，其實受苦呢個字係乜嘢意思咧？有英文嘅版本咧就話譯嗰個受苦為 trouble， 即係你有啲麻煩嘢嘅時候，你經驗到一啲嘅困難麻煩嘅時候，就要懇切咁樣嚟到去祈禱尋求幫助啦。咁除咗有麻煩嘅時候要同主連結，其實當我哋喜樂嘅時候都要同主連結喎。點連結法啊？經文話，當你喜樂嘅時候要點樣啊？唱歌啊，或者頭先唱歌嘅時候，你唱完歌開唔開心咗啲啊？又開心咗啲喎嗱，所以其實咧簡單嚟講，就係你無論乜嘢嘅光景都好，無論你今日嘅生命嘅境遇係點都好，係喜樂係憂愁，你都要嚟同主有連結。好啦，咁咧第14節嗰度有講喎，你哋咧如果中間有人病咗啦，咁就要揾個長老嚟幫佢咧抹油祈禱喎咁樣。簡單嚟講，其實就即係話，喺你有 trouble、有困難、有麻煩嘅時候，其實咧無論係你自己祈禱又好啦，或者你揾人去幫你祈禱都好啦，雅各就提我哋一件事啊，你唔好怕麻煩到人，係又唔好怕麻煩到神。我哋應該要嚟到去主動，嚟到去尋求嗰個幫助，因為當你有困難嘅時候，你嚟到去向主嚟到去尋求幫助，就即祈禱。當我有需要嘅時候，我揾我身邊啲弟兄姊妹，等佢哋又嚟幫我祈禱。其實呢個係同神同人嘅一個連結。當我哋喺我哋自己生命嘅光景嘅裏邊，能夠唔好怕麻煩人，又唔好怕麻煩神。當我哋能夠咁樣去主動尋求幫助嘅時候，唔好收埋埋。我想講療癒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可以嚟到去衍生嗰種嘅力量。正所謂咧，你嘅口一開，心就開。其實祈禱咧，能夠使我哋同人咧有呢個嘅連結，呢份嘅連結成為咗療癒嘅第一步。不過咧，喺我哋面對麻煩嘅時候，即係弟兄姊妹咧，我唔知你會喺教會裏邊揾邊位長老幫你咧？即係你呢度話啊嘛，要揾個長老為佢祈禱啊嘛。咁你會揾個邊個長老為幫你祈禱咧？揾我啊！好醒啊你哋嚇咁樣。咁我希望唔係因為我夠老啦，係咪咁樣？其實長老咧喺當時個教會裏邊咧係教會嘅牧羊人。
係佢哋嘅牧者。我想講咧，喺而家嘅教會裏邊，喺我哋自己喜樂嘅教會裏邊咧，咁長老又豈止我一個咧嚇？即係我哋嘅當中有好多牧羊人嘅喎，包括有我哋嘅導師啦，仲有我哋嘅小組長啦，其實都係牧羊人嚟㗎。佢哋咧都係可以咧嚟到去成為大家嘅幫助，所以當你有需要嘅時候，當你想揾人代禱嘅時候，其實係可以揾我哋嘅，除咗教牧同工之外，仲有我哋嘅導師、我哋嘅組長。呢一個咧揾長老咧為有需要嘅祈禱咧，其實係講緊乜咧？係唔係講緊我哋啲長老們，即係我哋嘅組長們啲靈力特別勁咧？你覺得我哋啲組長啲勁唔勁啊？係啊，啲組員話勁，但係啲組長話唔勁嚇。其實究竟係講緊乜咧？唔係講緊，其實雅各唔係講緊佢哋咧靈力特別勁，而係想突出即係突顯咧呢個嘅牧羊人嗰個嘅職分啊。解呢段經文咧，其中一個香港幾資深嘅牧者神學院嘅老師阿梁家麟牧師咧，其實咧佢喺二道自見解呢段經文，我覺得解得好好。佢話咧，其實雅各喺呢一個地方裏邊，即係講緊要邀請長老為嗰啲有需要祈禱咧，唔係講緊咧一個醫治作為一種恩賜，屬靈嘅恩賜。佢唔係講緊呢樣嘢，雅各唔係講呢樣嘢，而係要強調一樣嘢係喺牧養上邊嘅一個服侍。咩叫做牧養裏邊嘅服侍咧？即係話我哋嘅所有，我哋嘅組長、我哋嘅導師、我哋嘅同工，無論你有冇醫治恩賜都好，只要我哋嘅弟兄姊妹，只要我哋嘅肢體有需要並且邀請你嘅時候，你就要義不容辭咁樣為佢嚟到去祈禱。呢一個咧係牧羊人嘅責任。所以今日咧，我哋嘅組長聽到咯嚇，所以你有冇恩賜咧？呢個唔係最重要嘅，而係你呢個嘅職份。你呢個職份俾你有一個嘅責任，就係要為我哋嘅弟兄姊妹、我哋嘅組員嚇，佢哋有需要嘅時候，你要伸出你嘅手為佢哋嚟到去祈禱。好啦，咁經文又講話要即係叫佢哋嚟抹油喎，咁樣即係長老就為佢哋抹油啦。咁究竟抹咩油咧？萬金油定話百花油咧？嚇定話按摩油咧？咁樣嗱，其實油咧喺當時嗰個嘅即係巴勒斯坦嘅處境咧，其實就係橄欖油。咁當時咧可能嗱呢一種嘅橄欖油可能有一啲舒緩嘅作用啦嚇，但係其實個重點咧。大部分嘅聖經學者都話咧，其實個油嘅重點咧就唔在於嗰個醫療嘅價值啊，或者特別啲咩神油，唔係呢啲嘢，而係講緊油咧有一個象徵嘅意思，就係咧聖靈膏抹嗰個嘅意思，因為咧聖靈好似油膏一樣咧臨在嗱，所以當我哋話抹油祈禱嘅時候，個重點係喺嗰個祈禱嘅裏邊，抹油咧都只不過咧係講緊或者係一種嘅記號，係標誌住主嗰份嘅臨在。當我哋憑信心為人去祈禱嘅時候咧，我哋信聖靈就喺我哋當中咧會動工，係嗰啲嘅病患者佢嘅身體同埋心靈咧得着醫治。正正由於病患者，即係我哋為病患者嚟到醫治代禱啦，係所有牧羊人嘅責任，亦都係喺教會嗰個叫做服侍嘅一個好基本嘅一個基本功嚟嘅。咁所以咧，梁家麟咧，我覺得佢真係講得好好喎。佢講咧，佢話醫治其實咧呢個嘅代禱咧，應該要變成教會裏邊嘅常規事工，最好咧就主日崇拜之後咧就舉行。變成一個定期嘅聚會，唔需要講咩恩賜㗎啦。最重要係咩啊？就係你對神有信心，全然嘅嚟到去順服佢嘅心意。咁神咧就會按佢嘅旨意咧嚟到去做嗰個嘅醫治同埋幫助。嗱，我好覺得咧，即係連福音派嘅牧者咧都有咁嘅講法。喂，我哋係咩派話？我哋叫做五旬宗派啊！五旬宗派講咩㗎？講聖靈啊嘛，講醫治啊嘛，咁我哋係咪應該更加要努力實踐咧？嗱，所以今日我哋崇拜尾聲就做呢個實踐啦。首先咧，我哋嘅組長一陣間咧，我一話出嚟祈禱，你哋即刻出嚟
係為我哋嘅弟兄姊妹祈禱。今日咧，我哋都會做抹油嘅祈禱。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咧喺我哋嘅教會裏邊咧做抹油嘅祈禱。咁我相信咧聖靈會嚟到去感動我哋當中。如果有需要嘅肢體咧，你可以嚟到台前，我會幫你抹油嘅。嗰個抹油咧非常之好。我唔知邊個咧喺某個聖地咧就帶咗樽油翻嚟俾我咁樣。咁我覺得咧，今日我要嚟去用啦，咁樣咁所以咧一陣間我哋喺尾聲嘅時候咧，我會幫你哋抹油，然後跟住咧我哋嘅組長、我哋嘅導師咧，我哋嘅同工咧會為大家嚟到去禱告。我相信咧醫治係喺我哋嘅當中，因為聖靈嘅工作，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喺救恩嘅當中咧，包含呢一個嘅療癒。我哋繼續嚟到去睇經文喺雅各嘅分享嘅當中咧。佢話咧，出於信心嘅祈禱咧，可以點樣啊？能夠救嗰個病人喎，出於信心嘅祈禱能夠救嗰個嘅病人。咁我哋要問乜嘢係信心咧？點為之信心咧？喺雅各書裏邊咧，其實就講好多信心啦。咩係信心咧？雅各書1章6至到7節咁樣講。請大家讀出啦，準備1、2、3。只要憑着信心求，一點也不疑惑，因為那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被風吹動翻騰。這樣的人不要想從主那裏得到什麼。嗱，信心係乜咧？信心好簡單啊，即係從雅各嘅定義就係一點也不疑惑，一點都不疑惑。我問大家，好快你即刻答我。你係咪信神係全能嘅？你係咪信神係全知嘅？你係咪信神係充滿慈愛？你係咪信神聽禱告？得啦，掂晒。你哋對神係一點疑惑都冇 pass。咁可以去點啊？就去憑信心去祈禱噶咯喎，明我意思啊嚇？因為信心若果冇行為嘅話咧，係死嘅。呢個係雅各講嘅。真正嘅信心咧，係我哋要被看得見，以我哋嘅行為嚟到去活現嗰種嘅信心。所以咧，當我哋話喺醫治嘅一個服侍嘅當中咧，我哋點樣活出呢種嘅信心咯？一點都不疑惑啦！嗱，頭先我同你講咗咯，即係問咗你哋啦哇！你哋個個幾快脆啊，幾肯定啊，冇疑惑，即係你信神係全能全知，又信我哋嘅神係嗰個充滿慈愛嘅神，更重要嘅佢係聽禱告，係咪？咁我哋就將我哋嘅肢體有需要嘅嚟到將佢哋嘅需要帶到去神面前，呢一個就係我哋信心嘅行動，為病人嚟到祈禱，將病人嘅需要交託喺神嘅手中，神就應許我哋。出於信心嘅祈禱，就能夠救嗰個病人啦。好啦，咁我哋又嚟去睇啦。咩叫救咧？點救法咧？好啦，救呢個字咧，其實咧成個希臘原文咧就係 sozo，S-O-E-Z-O。嗱，呢個字咧，其實我2年前喺我哋當中咧，我都分享過一篇咧係關於醫治嘅祈禱。咁嗰篇祈禱咧就嗰篇講道咧更加清楚去講咧 sozo 呢個字究竟救係咩意思咧？我喺呢度咧，我想再講下究竟咩叫救咧？嗱，救咧其實喺成個聖經嘅裏邊咧係包含咗靈魂嘅救贖、身體嘅蒙醫治、心靈嘅得着釋放。所以咧，成個基督教裏邊講緊嗰個嘅救贖或者嗰個醫治咧，其實咧係一個銀仔嘅兩邊嚟嘅，係一個全人，係包含咗我哋身心靈嘅嗰種嘅醫治同埋救贖。信心嘅祈禱能夠救病人嘅呢個救嘅概念咧，其實係闊嘅概念嚟嘅。不過我想講咧，好多基督徒嘅思想咧，其實我哋係好狹窄嘅。點樣狹窄咧？因為我哋會覺得係我哋腳痛咪醫腳咯，頭痛咪醫頭咯，係咪？但我哋忽略咗咧，神係嗰位全知全能嘅醫治者，佢醫治嘅方式其實往往係超越我哋所能理解嘅。可能出嚟求告即係醫治嘅嗰個人咧，好想醫個胃啊，因為胃痛啊。
但係我哋嘅神知道，要醫佢嘅胃，可能首先要醫係佢個心啊！你明我意思啊？你知好多胃痛嘅源頭嚟自邊度啊？其實可能嚟自我哋嘅心喎，係我哋嘅心即係我哋冇一個好嘅心情啊，我哋好多壓力啊，所以我哋個胃唔舒服嚇，所以可能我哋嘅一陣間出嚟幫手嚟到去禱告嘅組長們啊，我哋嘅牧者們啊，我為嗰個人祈禱啊，為佢個胃痛祈完禱之後，咦，點解好似唔係經文裏邊講嘅嚇，唔係即刻見到嗰個嘅果效嘅？我哋一定要嚟到去將我哋嘅眼光嚟到去貼近神佢自己嗰個眼光，嗰個嘅救贖唔單單係講緊我而家見到嘅即時嗰個果效，而係我哋要喺嗰度仰望，有信心，一點也不疑惑，去相信神已經聽我哋嘅祈禱，並且我哋要嚟到去宣告話醫治嘅權柄係嚟自邊個㗎？係神佢自己啊嘛！我哋嘅角色係乜嘢啊？長老嘅角色係乜嘢啊？係信心嘅祈禱，我係為對方嚟祈禱。你祈完就可以收工㗎啦，基本上明唔明啊？你唔需要為佢嗰個病負責任㗎。你明我意思啊？嗱，我哋好多要為人祈禱嗰啲咧，我哋覺得我哋要負責任啊嚇，因為祈完之後，哎呀，點解冇見到個果效嘅？唔關事㗎，你係信差嚟嘅咋？將嗰個需要點樣啊？話咗俾神聽 ，OK 㗎啦。神會做嘢，神會用佢嘅方法，會用佢自己嘅時間，用佢覺得最合適嘅嗰個嘅即係幫助嚟到去回應咧嗰個求禱者嘅需要。事實上咧，我哋好清楚嘅係，我哋唔單止需要身體嘅醫治，亦都要有心靈嘅救贖。所以你睇經文嘅時候，你再睇落去嘅時候咧，即係出於信心嘅祈禱就要救那病人。主就會叫佢起嚟啦，因為叫佢起嚟嗰個唔係你啊，記得啊嚇？邊個叫佢起嚟啊？係神叫佢起嚟，然後跟住就講句，他若犯了罪，也必蒙赦免。所以你睇下個上文下理咧，幾得意㗎。明明係講緊醫治醫病人，但係唔單止係講緊佢嗰個 physical 上邊嗰個嘅需要，更加係講緊佢靈裏邊嗰種嘅狀態。然後跟住再睇埋第16節咧，原來當我哋嗰個嘅禱告，當我哋喺嗰個嘅教會嘅裏邊，當我哋弟兄姊妹彼此認罪、互相代求嘅時候，就能夠叫我哋得醫治。所以咧，成個嘅醫治裏頭咧，我哋知道咧係一個身心靈嘅恢復。當人喺一個安全嘅屬靈嘅環境嘅當中，佢能夠去承認自己裏邊嘅軟弱、需要互相代求嘅時候，罪嘅權勢就能夠打破，靈裏邊咧嗰個嘅需要咧就可以得到恢復，身體咧亦都可以得到醫治。嗱，其實咧今日有好多嘅醫學研究都話咗俾我哋聽咧，其實咧心理咧係會影響個身體。有唔少身體嘅疾病咧，其實係來自隱藏嘅罪惡、心裏邊嘅愧疚、破裂咗嘅關係、心理嘅創傷。嗱，其實中醫都有一隻病嘅，就叫做情志治病，即係情志啊，即係其實係情緒嚇。我會講緊咧，當一個人好嬲，即係你成日都有好多嘅憤怒嘅時候咧，會傷肝同膽嘅。當你好多嘅煩惱啦，過度嘅擔憂嘅時候咧，會對你嘅脾胃咧做出傷害。當你有好多激動嘅情緒嘅時候咧，對邊度會有影響啊？你嘅心啊，同埋對你嘅腸道會有影響嚇。懼怕咧，恐懼咧，知唔知傷邊啊？傷你嘅腎啊，傷腎啊。傷你個膀胱啊！你個膀胱會好有壓力㗎。當你驚嘅時候會點樣啊？人哋話驚到真㗎，即係所以你諗下，面對其實
各樣嘅疾病，對我哋香港人嚟講，你有病第一時間你會諗起係醫生，但係對基督徒嚟講，我哋要第一時間諗起我哋嘅神啊，為有需要嘅人嚟到去以信心作出禱告。我要再一次強調，我哋作出信心嘅禱告，唔係排除咗醫學呢一樣嘢，但係我哋嘅心思意念嘅裏邊，我哋有冇嚟到去仰望我哋嘅主呢？呢一個呢，我認為係值得我哋要嚟到去再一次反省嘅。最後呢，喺經文裏邊，雅各咧去鼓勵我哋喎，佢話咧義人嘅祈禱所發嘅力量咧係大有功效嘅。喺呢度所講嘅、所指嘅嗰個義人係邊個咧？你又覺得係邊個義人咧？頭先長老就我哋噏咗啦，咁邊個係義人啊？義人喺教會裏邊其實就係嗰啲因信稱義嘅人。咁邊個係義人啊？請你舉手。係因信稱義嘅，請你舉手。非常之好。嗱，經文講咩啊？再讀一次。義人祈禱所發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所以你身邊嗰個因信稱義嘅人，佢嘅祈禱會點樣啊？大有功效。嗱，非常之好啊！嗱，雅各咧佢咁樣講喎，就係咧義人所發出嘅祈禱咧嘅力量係大有功效嘅，即係代表住佢係充滿住能量嘅，會帶嚟意想不到嘅果效。就好似咧嗰個以利亞，雅各就提出。哇！原來義人嘅祈禱咧會點樣㗎？其實就好似嗰個以利亞咯，即係舊約裏邊嗰個以利亞。以利亞係點㗎？以利亞係其實同我哋同樣性情㗎。以利亞點樣同我哋同樣性情啊？嗱，以利亞其實係舊約裏邊一個好重要嘅先知，係一個神人。不過佢同我哋嘅性情係一樣㗎。佢會肚餓啦，佢會害怕啦，佢又會有沮喪啦。但係當佢懇切祈禱嘅時候，不可思議嘅事情就發生啦。當佢祈禱嘅時候，天就閉塞咗3年零6個月，咁咧就遍地有大饑荒啦，冇落雨。但係當佢又再祈禱嘅時候咧，跟住不可思議嘅事情發生啦，就係天咧就開始降下雨，地咧就有所出產啦。哇！以利亞嘅祈禱實在係不可思議，係咪？呢個係義人所發出嘅祈禱，係大有功效嘅例子。或者我哋會諗，哇！牧師你咁講，即係唔係我咁講啊？係雅各咁樣講。咁不可思議嘅事情，點可能係因為我嘅祈禱呢？我相信呢，即係大部分弟兄姊妹都會咁諗啊。點會係我嘅祈禱呢？啱嘅，我諗你咁樣嘅諗法呢，都係好正常嘅。不過我想講，如果我哋從以利亞嘅同我哋都係同一性情嘅人，佢可以有咁不可思議嘅祈禱，其實好老實講，咁不可思議嘅祈禱就係一個咁普通嘅以利亞都搞得掂。嗱，對我哋嚟講咧，其實我哋嗰啲祈禱咧，唔會應該冇以利亞嗰啲咁大單噶嘛，係咪？都係好日常、好普通嘢嚟嘅啫。咁嗰啲普通嘢係咩啊？可能都係為下身體嘅小毛病祈下禱啊，可能為咗個失業祈禱啊，為咗啲家庭問題嚟到去祈禱啊，即係呢咁碎料嘅嘢，都未去到啲咁大嘅嘢。咁你話神在佢有冇難成嘅事啊？冇啦，係咪？連咁大件嘢3年零6個月唔落雨，神都回應到啦。我哋嗰啲叫咩啊？碎料啫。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我想講，你喺呢一個醫治嘅禱告嘅裏邊，其實唔需要諗到太大咯。因為往往咧，即係我想講，當我哋嚟去求禱醫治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哇好大啊嗰件嘢，但係其實唔係嘅，在神沒有難成嘅事，神睇呢啲嘢都係好碎料嚟嘅咋。當我哋有咁嘅信心嚟到去祈禱嘅時候咧，我相信咧，嗰個嘅果效就會產生。義人祈禱所發嘅嗰個嘅力量係大有功效嘅。
但係再講，可能你話阿牧師，當我祈完禱嘅時候，真係嗰個嘅疾病都未見消失喎，我祈禱嘅事情都未有即時嘅回覆喎，咁係咪真係仲有功效㗎？你話咧有冇功效啊？有冇功效啊？有啊！我哋唔好咁功利，淨係睇到嗰啲表面嘢，明唔明意思啊？即係我哋其實好功利啊！我同神講咗啦，要而家唔通，即時唔通咁樣。嗱，當然我哋好想嚇，都唔係功利嘅。其實我哋好想，但係當可能你真係祈完禱，佢唔係即時冇咗痛喎，但係個祈禱有冇功效啊？我認為有功效。點解有功效？係因為咧呢一個祈禱嘅裏邊，尤其是當我哋嘅長老、當我哋嘅義人嚟到去發出祈禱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被我哋去服侍嘅肢體咧，佢哋一定會感受到嗰份嘅被愛、被關心、得到支持。所以咧，佢哋嘅生命嘅裏邊咧，首先佢嘅心靈嗰種嘅承載已經咧得咗嗰種嘅力量啊！即係我想講呢個係好重要所以你唔知道神究竟係點樣做嘢，但係神就係嗰位醫治嘅主，醫治嘅主權喺神嘅手中。佢點樣醫？佢用乜嘢方式醫？係神嘅方法，係神話事。就算我想講，就算神醫呢個都係神嘅主權。但係我哋要學嘅係用信心擺上禱告，用我哋心靈嚟去作出信服嘅回應。所以咧喺醫治嘅學習嘅裏邊咧，我自己一路去即係呢幾年特別好多即係自己有參與喺服侍嘅當中啦，自己去經驗呢一個嘅禱告醫治啦，亦都喺聖經裏邊嚟到去查考啦。我發現一樣嘢，其實神真係聽我哋禱告。因為主係嗰位充滿慈愛嘅神，佢總係為我哋預備所需嘅恩典。無論你今日坐喺度，你係信還是未信，即係你係基督徒唔係基督徒，其實神呢一份嘅恩典都俾咗我哋每一個。就正如陽光、空氣同埋水一樣。呢個係普遍嘅恩典嚟嘅，神已經俾咗我哋㗎啦。所以咧喺香港地，其實神已經俾咗一啲好好嘅醫生啦、護士啦、一個醫療啦嘅制度裏邊啦。其實呢個係一個普遍嘅恩典，神已經俾過晒我哋每一個人。但係信咗主嘅人咧，有多個 bonus。呢個 bonus 咧就係我哋可以透過主耶穌基督嘅救恩嚟到去將醫治帶落嚟，以致我哋可以去經驗得到。透過喺禱告嘅裏邊，我哋可以帶嚟呢個醫治嘅嗰種嘅權柄同埋能力。所以咧，願意我哋當中每一位嘅弟兄姊妹，你都能夠去經歷咧呢份喺禱告裏邊療癒嘅恩典。今日咧，除咗我喺度講神嘅話語之外咧，我好想咧請我哋當中嘅肢體啦嚟到同我哋分享下佢喺生命嘅裏邊呢個階段嘅佢哋點樣經歷緊咧神俾佢哋嗰個療癒嘅恩典，好唔好啊？咁我想請阿紅同埋阿 Bonnie 上嚟同我哋分享下佢哋嗰個嘅生命啦，呢段時間佢哋所經歷嘅。阿紅咧，其實佢就係我哋嘅5樓做直播嘅掌舵人嚇，咁樣阿紅咁樣，阿 Bonnie 咧就係佢嘅 sweet honey 嚇，佢太太咁樣咧。好，咁樣咧，等你啊嗱5分鐘啫嚇，咁樣長話短説啦，最緊要講到神嘅恩典啊嚇。講10句嚇，老婆俾佢10句講啫。好，你哋分享啦。各位好啊，咁我阿紅啊，咁我經常咧就係喺5樓侍奉嘅，所以大家好少見到我。咁咧就講翻我個故仔啦。咁上年年尾咧，我就有個耳仔有啲強烈嘅耳鳴啦，同埋耳暈。咁樣跟住睇醫生啦，嘟。咁到咧今個月咧，我就都知道咗自己咧嘅呢個位置咧就生咗個瘤。咁跟住之後咧就都有啲忐忑嘅。咁喺我同阿 Campbell 咧就傾偈嘅時間咧 ，Campbell 就話實際上你唔需要太過
收埋呢啲嘢，因為咧到呢件事嘅過程點都好啦，最緊要最後好翻之後咧，或者係有結果之後咧，我哋都可以咧同大家一齊 share 佢。咁本身咧，我係諗住咧，到我臨請假之前咧，先上嚟講嘅。不過牧師就話咧，今日係一個好日子，係一個祈禱嘅好日子嚇。咁所以咧，我就將呢個前傳咧交俾我太太。大家好，我係 Bonnie 啊，我係阿紅嘅太太。咁你哋聽到佢有咩事啦？咁係去以明同埋以雲嘅時候開始咧，咁我就話：你快啲去睇醫生啦，睇醫生。咁去睇醫生，咁又遇着個好好嘅醫生喎，就成日你知道政府醫生係啲嘢好長嘅時候先至會俾你去做噶嘛。咁佢以雲啊、牛啊，咁醫生就見到佢咁嘅情況，醫生就寫自己去照 CT。咁照 CT 去睇以明，梗係照耳仔啦，係咪？咁喺照耳仔嘅情況之下，所有嘅報告都好靚，但係我去遇着一個好好嘅放射師。佢見到佢左邊嘅前腦嗰度花咗，佢就有責任心幫佢照埋。跟住佢11月8號咧，佢見腦外科醫生。係10月8號去見腦外科醫生。個醫生睇完片之後，強調、再強調，佢好好彩，因為佢遇着一個好有責任心嘅放射師。冇，佢喺私家醫生睇又好，喺政府醫生睇又好，冇一個放射治療師會突然間照耳仔，突然間幫你照埋腦嘅。佢話你真係好好彩。我同醫生講，唔係好好彩，係要感謝主，係主嘅大能，主嘅大能。阿咩？咁佢同我講，見到 CT 嗰個報告嗰陣時咧，佢話：唉，有個瘤食幾 cm 喎。不過佢安慰我，佢話多數都係良性嘅。咁好，我就禱告啦。咁啊又冇同啲小組同啲組員講，冇講過，就自己祈禱為祈禱啦。咁喺祈禱裏邊，神就俾咗一份好平安、好安穩嘅信心我。佢唔會有啲咩大意外、大問題嘅。咁好啦，咁醫生話我寫紙俾你照多次 MRI 啦。咁 MRI 大家知唔知係咩？要打多一次顯影劑落去，照清楚你嗰個瘤嘅地方係牽連到啲乜嘢嘅狀況，而決定佢點樣做手術嘅。咁又張紙出到嚟未有期嘅，我話不如去照私家啦，俾錢出去照私家快好多。佢話唔好啦，等埋醫生俾埋個期先。哈利路亞，22號就可以去再照啦。係咪快到好奇妙咧？唔係神恩典，唔係神嘅同在，係點會咁快脆咧？咁我都同佢講，我話我哋話俾教會聽啦，同牧師分享點樣都好，邀請各位弟兄姊妹同去。即係用禱告托住佢啦。喺治療裏邊係我唔知道佢個手術係點樣㗎，因為醫生又講咗好多嘢啦，因為佢體重問題啦、麻醉有風險啦，好多嘅嘢啦。咁我今朝同牧師分享，佢就話：不如你上台講見證啦，我哋冇稿㗎，你哋睇下我哋冇稿㗎，一切神嘅恩典，哈利路亞。我好想喺度為我老公禱告，同埋我邀請各位弟兄姊妹用禱告托住佢，因為佢嚟緊22號要照 CT 之後，照呢個 MRI 之後咧，佢下個月就要見醫生，決定點樣去做手術啦。求你哋即係幫佢用禱告托住佢嘅身體，托住佢喺過程中係所有嘅嘢都平安咁度過。阿們，阿們。嗱，一陣間咧，我哋為阿紅咧嚟到去禱告下，咁所以阿紅你唔好上翻去住，坐定喺下邊嚇。讓我哋咧視每一次嘅困難啦，或者病患啦，係一個邀請，好唔好啊？嚟到主嘅面前，我哋咧一齊嚟到同心，用信心嚟到去禱告。
弟兄姊妹，當我哋彼此嘅代求嘅時候咧，二人所發出嘅禱告力量係大有果效。今天咧，阿紅同埋阿 Bonnie 咧上嚟講見證，唔係講俾大家睇，我已經醫好晒啦咁樣，即係世人講嘅可能醫好晒就係你冇病冇痛嗬，即係但係其實好老實講，一個人又點會冇病冇痛咧？到咁上下年紀，真係乜嘢都出嚟啦，真係嘅。其實呢個係人生裏邊咧一個好自然嘅階段嚟嘅，即係我哋面對生老病死係必然嘅。但係基督徒唔係講我哋可以避過呢一啲嘅生老病死，而係講緊我哋有力量去面對，甚至我哋信神有一啲特殊嘅恩典會俾過我哋。所以剛才其實首先，阿紅同埋阿 Bonnie 已經經歷咗神一個好特別嘅恩典俾佢哋嚇。一個放射治療師，佢本身要照呢一度嘅咪呢度咯嚇，但係佢見到有一啲唔尋常嘅狀態，就幫佢照埋，好讓佢更快脆可以知道嗰個嘅情況嚇。仲有啊，佢話咧睇佢個醫生好高級㗎，因為咧嗰日睇佢嘅時候咧，佢仲有十幾個啊，係咪啊？十幾個學生跟住佢啊，所以啲大醫生就帶住啲細細地嗰啲醫生咧，十幾個圍住佢齊一齊去幫佢睇佢嘅狀況啊！話你睇下，神真係差派天使天軍嚟到去招呼你喎，係咪啊？呢個係神嘅恩典，我相信係神嘅恩典。我哋要繼續嚟到去禱告，我哋要一齊，我哋呢個群體要一齊去經歷神嘅呢一份醫治嘅恩典，阿們。我相信咧，即係我哋當中會有更多呢一啲美好嘅見證，同埋我哋都一齊經歷緊嘅，因為嚟緊阿紅要再去照啦，咁跟住好快11月會睇下究竟要點樣嚟到去處理嚇，係咪要做手術啦等等。我哋一路嘅用禱告嚟到去托住佢好啊，讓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帶住信心，我哋一齊咧要嚟到去回應主佢今日俾我哋嘅信息。在佢冇難成嘅事，因為佢係我哋生命嘅主。喺佢嘅裏邊，我哋可以得着盼望。讓我哋深深嘅吸一口氣，領受咧呢一份屬天嘅醫治嘅恩典。你有嘅需要嚟到獻呈呢一個禱告。如果你心裏邊感動嘅話，請你都為弟兄嚟到去擺上祈禱。我哋透過呢首詩歌，我哋一齊嚟對宣告話：再去沒有難成嘅事。你是我喜悅，是我力量，當我敬拜你，我主，你是我盼望，是我幫助，唯有你我的天父，我渴慕你能力彰顯在我生命，在你中沒有難成的事，在你裡面凡事都有可能，耶穌，在你中沒有難成的事，因為我真心信靠你我的主。